係好值得俾嘅。基本上你買一次咧就已經回本㗎啦。我覺得呢個係最好用、最平、最簡單嘅，但係原來有啲更快捷、更便宜嘅方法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又嚟到 PicPic Channel 啊！如果你喺拼多多買嘢，係就咁原價就撳入去買，咁你90%都會買貴咗。我發現如果同一件貨用唔同嘅方法買，仲要喺唔同嘅時間買，價錢都可以相差好遠。仲有一啲隱藏優惠碼，輸入咗之後就直接入去特價區，嗰度有啲嘢真係平到你唔信。而重點係香港用戶全部都用到，所以今條片我會直接講最快見效、最實用嘅拼多多慳錢方法。首先呢，如果你真係想喺拼多多度慳錢嘅話呢，你買拼多多首先要做兩件事。第一樣嘢，其實我之前都講過㗎啦，你一定要將你想買嘅所有貨品全部喺拼多多搜尋一次，你睇完之後呢，收藏佢。因為拼多多嘅演算法呢，就係如果你成日瀏覽某一件產品或者某一類產品呢，佢就會經常周不時彈啲優惠俾你㗎啦。到第二樣嘢，你就要好好咁記住你平時成日喺拼多多買嘅嘢嘅價錢。我自己呢，就成日喺拼多多買濕紙巾啊、抽紙啊、尿片啊、垃圾袋呢啲即棄嘅用品。你唔記得咗之前買嗰啲嘢嘅價錢嘅話呢，即使佢彈啲優惠俾你，你都唔知嗰啲優惠係咪真係平咗，定話佢係呃你嘅。咁但係只要你略略記得嗰啲嘢嘅價錢，咁如果拼多多彈優惠俾你呢，你就可以即時作出決定啦。我試過拼多多嗰啲最底價嘅優惠呢，真係一閃即逝，真係會冇㗎。如果你即刻唔俾錢呢，佢個交易呢係真係會關閉㗎。如果你有能力嘅話呢，就買一買散錢月卡。但係我相信應該咧個個都有呢個能力㗎啦，因為佢嘅月費咧只1至3蚊不等嘅啫，係好值得俾嘅。基本上你買一次咧就已經回本㗎啦。你裝咗之後咧，你就見到裏邊咧有好多優惠嘅。但係我覺得咧有2個券咧就係比較實用同埋容易用到嘅，就係我的神券同埋好券天天零。呢啲券咧係有使用期限嘅，你一定係要當刻要買啦，你先至去拎券。如果你唔係當刻要買嘢嘅話咧，你就唔好撳手多去撳啦，因為啲券咧係一定會過期嘅。我用2個戶口測試咗咧，有咗呢個散錢月卡同埋冇咗散錢月卡嘅同一樣貨品咧，其實真係會平啲嘅。例如咧係呢個抹布，咁如果有咗散錢月卡咧，就係你見到係16蚊啦，我就咁撳入去買都係16蚊嘅。但係如果你冇咗散錢月卡同一個貨品咧，你見到係20蚊嘅。如果你真係連幾蚊都唔想俾呢，我仲已經測試咗啲方法，其實都可以用一個好低嘅價錢去買到心水嘅貨品嘅。其實咧流傳緊一個講法咧，就係話如果你喺半夜12點後喺拼多多買嘢咧，係會平啲嘅。呢個流傳確實係真嘅。我想買呢盞燈啦，我就喺唔同嘅時間咧，用唔同嘅方法咧，睇下呢盞燈嘅價錢咧可以差幾遠。咁我用盡所有方法咧，佢嘅價錢咧由219蚊至到去179蚊不等嘅。219減179咧，其實嗰度都差咗一橛嘅價錢㗎。我測試過，如果你真係喺凌晨12點後開始購物咧，嗰啲價錢咧係最底價嘅。如果你有時候你嗰樣嘢係唔急用嘅，之前你又錯過咗某啲優惠，冇咗最底價，你真係可以12點後碌入拼多多，你就會比較容易攞到同一件貨品嘅最低價錢。真係今日的我打到昨日的我。之前拼多多呢段片咧，我就介紹啲人用咗呢啲方法買嘢會平啲啦。咁確實嘅呢啲方法咧，其實我都 keep 住沿用嘅。但係原來有啲更快捷、更便宜嘅方法，我而家落嚟就同大家介紹。原來咧，你喺拼多多打3個 J，咁咧佢就會出現咗一個超級減滿，每滿200蚊咧減薪30呢一個選項。有一個位咧係最吸引我嘅，就係你見到點我奪寶。佢咧有好多場㗎，咁你咪見到第一個價錢咧，嗰度咧係最平咯。你見到嗰啲嘢咧係0.99嘅，即係我試過咧剔咗佢之後咧猶豫唔買啊，佢就會變翻原價㗎啦。所以你咧0.99咧係一定要立刻作出決定嘅。買咗2-3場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就唔俾我買啦。咁我覺得咧你可以熄咗個 app 咧，跟住等幾個鐘再 keep 佢咧，佢又會有啦。我就用1蚊啦，係咁上下買呢包紙巾。其實係有啲核突嘅，唉，真係1蚊喎！我隻狗咧，因為都係年青力壯啦，咁佢都會浪狗食尿嘅，攞嚟抹尿都好啊，都埋上嚟唔使力喎。呢一度你得閒無事撳入去睇下啦，大家。然之後第2個優惠曲，我覺得呢個係最好用、最平、最簡單嘅，就係3單挑戰。只要咧喺個商品搜尋嗰度咧撳 SSS。
大細階都得嘅，咁佢就會即刻顯示咗3單挑戰啦。見到佢咧就會顯示咗7、9折啊、5折啊、3折咁樣嘅。你可以諗定邊3樣嘢咧，你係一定會買嘅，睇啱先。你係第一件係最平咯，因為咧佢下邊有個字咧係話最高減50蚊，跟住5折就最高減15。第3件雖然佢係3折咧，但係最高咧真係減8蚊。所以咧，我覺得3單挑戰咧，你可以出蠱惑咧，就係你淨係買一單咯。之後咧，其實如果你真係唔啱咧，就唔使間操啲人買咯。你唔想裝一個月費計劃咧，其實咧你用呢個3單挑戰咧，都係最抵嘅。頭先我咪話呢一個抹布，如果你係冇 join 月費計劃，你係20蚊噶嘛。但係如果你用3單挑戰咧，你見到佢13蚊咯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之前有觀眾咧都講過嘅，就係敲蛋挑戰。熒光幕嗰個搜尋嗰度咧就打呢一個 set。佢通常敲出嚟嗰啲嘢咧都係你之前買過或者係經常瀏覽嘅貨品嚟嘅。敲金蛋咧其實都平嘅，可能佢未去到最抵嘅價錢，但係佢一定會平過你就咁撳入去拼多多買咯。就仲有個曲嘅，就係 DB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買呢1蚊嘅嘢嚟玩下試下運氣咧，呢個就係8秒奪寶嘅曲咯。仲有一個隱藏位置咧，就係喺首頁嘅百度補貼。首先我哋去首頁啦，咁我裏邊真係好多優惠啊！我真係睇到咧，睇到花多眼亂啊！你可以 click 入去專屬補貼個位，挑選商品。海源得5折，跟住佢彈出嚟嗰啲 product 咧都係你瀏覽過嘅 product 嚟嘅，咁你啊撳3樣啦，真係嘅喎！你撳完之後咧，你第二日可能又開拼多多或者佢彈出嚟咧，佢俾你呢啲 product 咧通常都係最大價嘅，即係呢一個 step 係唔使錢，亦都唔會浪費你好多時間就可以試下佢咯，係都有啲用嘅。而家咧真係講晒2026年6月最新最 update 版香港用戶用到嘅拼多多省錢攻略啦。如果當中有任何錯漏嘅地方咧，好拜託大家即係多多包容嘅。我只係盡咗我最大嘅努力咧，去將呢啲優惠組織好，去話俾大家知。但係當然，而家科技同資訊都真係日新月異嘅，我已經盡我所能，將我所知道嘅優惠去話俾大家知嘅。咁就算呢啲優惠未必係最 update 嘅，都一定係講你直接原價撳入去買嘅。都好多謝大家好中意我呢類嘅影片嘅。咁咧嚟緊咧，我都會再俾心機啲拍片啦，帶多啲優惠嘅資訊俾大家嘅。咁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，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我呢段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喂，熄咗先。